啦，我揀咗幾條咧比較值得討論嘅題目咧，咁我攞嚟講一講嘅。咁咧因為個篇幅係有限啊，所以呢度咧講得會比較急少少嘅。上堂咧就會講得清楚啲啦。咁咧 find the area of the triangle bounded by a straight line， 擺呢三條線啦。一個三角形咧，俾呢三條線咧框住咗，就叫你揾佢嗰個面積啊。咁第一步咧，你當然可以要畫到呢個三角形出嚟先啦。咁你畫到呢個三角形先可以計到佢面積噶嘛，係咪？跟住咧見到 x-axis， 其實你就唔使畫啦，呢條好簡單啦。所以咧你要畫嘅係呢兩條線。咁睇下第一條點畫先啦。畫呢啲直線咧，其實咧你就唔需要咧鋪點鋪得咁辛苦嘅。你睇佢個 y-intercept 啦，同埋咧睇佢個斜率就得噶啦。呢條線 y-intercept 咧就8。咁我哋睇翻斜率到底係咩意思喎？斜率咧即係打橫除打戙，唔係打戙除打橫嘅比例啦嚇。呢度2:1，所以咧佢嘅斜率係2。咁打戙係8，係2啦，打橫係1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其實呢度係長度係4啦，咁就向呢邊啦。然之後咧另一邊咧 y 等於負 x 加8咧 ，y intercept 咧都係8，就由呢個開始畫啦。咁咧負1喎佢個斜率，負咧就係向呢邊嘅，正就向呢邊嘅，咁我哋就要向呢邊畫啦條線。咁咧佢嗰個係1:1啊嘛，打戙除打橫係1:1，呢度係1，呢度係1，咁所以咧呢度係8啦。咁個三角形已經畫咗出嚟啦。呢度底就12，高就係8啦，咁啊8乘12咧除翻2啦。如果你想慳翻撳機嘅過程咧，你咁樣約咗佢咪得咯。撳機慳翻8、6、48，唔使10秒鐘你做完呢個題目啦。咁咧跟住第39條嗰度咧睇下先，呢度佢就叫你揾咧邊個 region 邊個空間咧，就係呢4 set equation inequality 咧所代表嘅。頭嗰兩條式咧基本上冇用嘅，咁咧佢就係話俾你聽0至4之間咧就係呢條線同埋呢條線中間嘅範圍啦。呢個咧就係呢條線同呢條線中間嘅範圍，即係入邊嘅方形啊。咁你就唔止1、2、3、4㗎。咁我哋睇下啦 ，x 減 y 加1細過0喎。嗱，以前學校就教大家代點啦，代個0落去好簡單啦。1細過0，咁梗係唔啱啦，唔係呢邊就係呢邊㗎啦。咁所以咧就會教你喺呢邊啦。咁其實咧你連代點咧都可以慳翻嘅。睇呢條式，你見到 x 細過喎，呢條線嚟講 x 要細過係向呢邊㗎嘛，大過係向呢邊㗎嘛，所以咧我哋就揀咗呢邊啦。咁然之後咧再睇下邊 5x 加 2y 大過0喎 ，x 同 y 都要大過喎，我哋是但睇一個都得㗎啦。呢條線 x 要大過咪向呢邊咯 ，y 要大過嘅話就要向上㗎啦。咁所以咧你最終會揀到 region 2嘅。第17條嗰度1/2大過 f2，咁其實邊個會係個數字越細，成個整體係越大嘅咧？咁你擺喺分母咪係咯，揀 C 啦。其他嗰啲咧只會係個數字 x 越大咧，咁成個 f(x) 咧都會越大嘅。等呢個咧個變數 variable 擺喺分母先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啫，所以揀咗咧 C 啦。第20條啦嚇，咁咧講翻少少基本資料先。如果咧離咧係開方嘅話咧，咁開方入邊嗰一定要大過等於0嘅。如果你細過0嘅話咧，就會有個虛數嘅出現嘅。如果咧第二個情況咧，你分母嗰度咧係不可以等於0嘅，等於0嘅話咧，嗰個數值咧就會變咗係 undefined 㗎啦。咁睇翻咧呢度咧，呢邊有冇啲咁嘅情況啦？咁啊呢兩個情況都冇啦 ，A 就乜都得嘅 ，B 咧亦都冇呢兩個情況係乜都得嘅。C 咧佢就唔係呢個開方嘅情況喎 ，C 咧佢係咧開3次方，負數開方形都可以係負數嘅，0啦正啦全部咧都係得嘅，所以咧 C part 都係冇限制嘅。唯獨是 D part 嗰個咧佢有個分母啊，分母嗰個咧你特別留意下咧，佢係有機會等於0嘅。X 咧如果係負1佢就等於0啦，所以 X 咧不可以等於負1嘅，所以咧最終係揀 D 嘅。跟住第21，邊個咧邊條直線咧冇一個 positive slope？ 咁第一條唔使睇啦，呢個正數啦個 slope。跟住咧，如果佢咁樣俾你睇呢啲咧，你要下嗱呢個 D 嗰度都可以好簡單俾你睇到咧係3/2嘅 slope。如果 B、C 呢啲咁嘅情況，點睇佢正定負咧？如果咧你嗰個 X 同 Y 嗰個咧coefficient 一個正一個負咧，佢就係 positive 嘅，即係呢個係 positive 嘅。但係呢個咧兩個都正，如果兩個都負咧，亦都係 negative 嘅。咁所以你揀 C 啦。Which of the following has only one x-intercept？ 邊度嘅線下邊邊條線咧就得一個 x-intercept 嘅啫。咁呢個1呢個條線直接係咁啦。如果你明白我頭先咧嗰個畫法嘅話咧，你知道咧
條線就係咁噶啦。呢度咧就有一個 x-intercept 啦。咁2嗰個咧 x 減4 square 啦，咁樣你咧亦都係得一個 x-intercept 嘅。咁呢度咧3嗰個，咁你要睇 delta 啦。咁咧你 delta 咧就係等於翻 b square 減4ac噶嘛。實質上咧你係唔需要真係去計嘅。有一個技巧嘅，你 A 同 C 咧，若果係一正一負嘅話咧，你最終呢個負4ac咧一定變咗正數，呢個亦都係正數，咁咧就可以睇得出佢一定係大過0噶啦。你見到 A 係-1，C 係正5，咁成個數咧整體一定係正數嚟嘅，所以咧呢個 delta 係大過0，佢一定咧會有2個 root 嘅，咁呢個就唔啱啦，我哋要揀1同2啦。咁下次咧，你唔需要去計晒成個數出嚟咧，就已經知道佢係大過0啦。只要 A 同 C 分別係一個正一個負，唔需要理邊個正邊個負。25嗰度咧 ，which of following straight line is perpendicular to 呢個？要垂直於佢喎，即係 m1 乘 m2咧等於-1。咁你有技巧啦，你要乘埋係-1嘅話咧，你咧 x 嘅coefficient 一定係4，同埋咧 y 嗰個咧 coefficient 一定係3啦，要調轉嘅。同埋是但有一個要係負數，唔可以兩個都係正啦。我哋睇下有邊個係咁嘅情況啦。呢個啦 C 啦就符合晒兩個條件啦，咁又係唔需要點計啦。嗱26嗰度咧，其實條問題咧就問得唔係咁好，啱睇嘅時候咧都出現咗個問題。佢就話咧 AB 比 AC 我以為係呢個比呢個，其實佢係想講呢邊。我啱都俾佢 fix 咗 fix 下120，咁咧兩邊一樣嘅，因為咧等邊噶嘛，兩個都係30啦。咁呢120啦，就係30比120，1比4啦。28嗰度咧，呢個題目咧考嘅知識咧就會比較多少少嘅 stand and leaf diagram。咁希望你明啦嚇，唔明嘅因為都冇時間喺呢度講啦。咁咧佢就話咧求其揀兩粒電池出嚟，而佢兩粒電池嘅壽命總和係375。咁我睇下啦，375。咁你喺呢度揾咧，揾完之後加咧就非常之困難嘅。咁你當然咧係375減最大嗰個嚟減一減佢，睇下有冇嘢 match 都易好多啦。375減翻192咧，183。咁183有一個，即係話咧我而家有兩個192，再加多一個咧183啦。咁呢度咧係有兩 set 嘅，因為我兩個192啊嘛，我可以有兩 set 咯出嚟咯。咁另外睇下啦，仲有冇其他咧？越嚟越細咁睇啦，睇188啦，375減188，咦187喎，即係呢 set 咧又係得啦，188加187啦。仲有冇可能有其他咧？中間仲有數字咪得咯，但係你而家冇啊嘛。咁咧個 probability 咧，你想要嘅數量咧就有三種，到底有幾多組啊？咁你呢度有20個啊嘛，20抽兩個，20C2啦嚇。20C2咧其實使唔使撳機咧？有4種情況，你 NCR 係唔需要撳機嘅。NC0 等於1，你唔需要撳機。NC1 等於翻咧 N，你唔需要撳機。咁 NCN 咧等於翻1，你係唔需要撳機。NCN 減1咧等於 N，你亦都唔需要撳機。仲有第5種情況，第5種情況咧就 NC2。NC2 咧其實 NCN 減1除翻2嘅啫。咁呢個情況咧好多時你都唔需要撳機嘅。以呢個為例子嘅話咧，20C2 咧就係20乘翻19除翻2。咁你點使撳機啫？約咗佢啦，係咪？190，咁啊下邊咧就3號份190啦。咁咧，如果咧你撳機分鐘慢過你心算嘅，你記咗呢個點樣做啦嚇。29呢種情況咧，其實咧快方法咧就都係咁上下計法，但係咧可以快啲幫你諗到啦。嗱，逢親啲角咧，佢又唔係圓心角，又唔係圓周角，即係唔係 angle circumference，又唔係 angle center 啦。咁你一定咧要揾一啲三角形咧，睇下佢屬於邊個三角形，拉佢翻去個圓形入邊，你先至揾到嘅。咁咧有兩個 case， 有 APQ 咧，你可以用呢個啦，係咪？亦都可以用咧 ABC。咁我揀咗咧呢 set 啦 ，ABC 啦，因為 ABC 我可以諗埋呢個 x， 好容易可以諗翻個 x 嚇。咁咧，我假設呢個叫 A 啦嚇 ，Y 加 X 加 A 咧都要180度，咁呢個銀窿係多出嚟嘅。咁咧 set 加嗱呢個係幾多咧？180減 X 啊，180度減 X 啊，再加翻 A 咧，又係都有翻180度喎。
1同2啦嚇。咁咧我就唔想要個 A 嘅，因為咧有個 A 咧，咁我做唔到下邊嗰啲式嘅任何一條噶啦。試下啦，咁啊2減1啦，因為我見到好多咧都係 set 咗一個 subject，我就唔希望咧個 set 係變咗個負數嘅。咁嗰180度咧約咗啦，右邊嗰度係咪？咁呢度咧 set 減 y， 咁咧再睇下先，加多個180度減 2x 啦，咁個 a 咧都約咗啦，咁右邊都係0啦，咁 set 咧就等於翻 y 加睇下先 y 加 2x 減180度啦，咁呢度咧就當啦。30條呢個呢個咧就講少少基礎嘅知識啦。你知道咧對面有個加埋180度啊，咁點解咧？因為咧其實佢框到咧一個圓圈嘅，咁所以咧如果你揾到啲角咧可以框到咧呢個圓圈嘅話咧，咁就係180度啦。而你亦都可以按比例咁去諗一啲嘢嘅。框到半個圓圈係咩啊？咁咪180度一半咯，90度咯，呢個你都知道啦。佢俾我資料咧 diameter， 你一定要用一步嘅，有一步嘅呢個加到啦，剩低呢兩個亦都係加到啦，係咪？咁而呢邊呢個咧，佢框到呢個其實咧係1半嘅2/3，亦即係1/3個圓，即係60度啦。咁而呢度咧亦都係1/3個圓，就係60度啦。呢個係幾多啊？呢邊係1/3個圓啊嘛，呢邊自然係2/3個圓啦，120度，120度加60度。再加多個60度，再加咧呢個90度，6424啊嘛，240度加到330。咁啊呢啲咁嘅算嘅技巧你自己理解下點解啦。35條 log 8除翻 log root 2，8係2嘅3次方 ，root 2係1/2次方，答案6。Consider complex number the real part，real part 咧嗱呢度係imaginary part 啦，一定係乘呢個啦，呢 part 我唔計噶啦，答案12。OK， 講住咁多先啦。